好啦，咁啱啱我就將綠色嗰嚿嘢咧，同埋橙色嗰嚿嘢咧，就混合埋一齊啦，係啦，見到而家呢種顏色。咁咧，咁我哋想佢香啲、好得啲咧，可能大家都諗咗好多方法，而我都諗咗好多方法，但我諗咗兩種方法，但我覺得呢種係最好嘅。首先加沐浴露。加沐浴露係可以令佢快啲結，尤其係我呢種沐浴露。我呢種沐浴露咧係好啫喱性啦，真係幾啫喱型嘅，但係佢係咩咯？即係搽上去佢嗰陣冇咁快走。佢係要你撈得好耐咯。咁如果你用手撈嘅話，你係反而感覺到佢嗰個感覺。因為如果你你嗰嚿鬼有水結成啦，即係完成咗啦。咁如果你真係好想好似我咁樣咧，加嗰啲沐浴露咧，我建議大家用手去攪啦，唔好用攪拌棍去攪，因為用攪拌棍去攪咧，有可能即係點咧？呢個係第三 part 啦，係第三 part。咁咧，如果你將佢哋撈埋，即係我哋將佢攪完之後，我哋用攪拌棍去攪佢咧，咁咧佢係即係點樣咧？你係感覺唔到佢攪勻晒味嘅喎，咁所以你要用手去感覺一下啦。但佢而家唔係仲係好好啦，但係覺得幾好睇，改變咗成個都係。咁我要慢慢加，因為如果你一次過加太多又唔得，需要慢慢控制佢嗰條條紋，慢慢控制佢。所以唔使加咁多，加咁多佢太過滑又唔係幾好。咁佢嗰嚿鬼口水就冇咁，係雖然好拉啲，但唔咁篤咯。如果你嗰個真係齋咁我多數大家搞佢嘅時候，多數都篤下佢啊，睇下。因為你篤到你一隻手唔厭啦，咁真係代表佢完成咗。佢完成咗之後，你再搞多佢一陣咧，咁你又可以落第三次㗎啦。咁即係話你落少少，攪勻佢，篤下佢，篤到冇咁黏手啦。咁咧，咁就可以繼續加啦。大家聽唔聽到？而家佢係好篤咗好多嘅咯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加咗沐浴露。好多人都因為加咗沐浴露而咁好篤㗎啦，唔使放幾多萬㗎，因為佢真係加咗沐浴露。咁你慢慢加啦。咁如果落到第五 part 你呢嚿沐浴露都未用晒咧，咁你就係要一次過加晒，唔好繼續分，你繼續分都冇用。因為如果你繼續分嘅話咧，佢嗰個太型就幾好啦，即係可以。你都唔想自己，因為其實你隻手污唔污糟都冇問題嘅，但係真係即係點講好咧？係因為你隻手污唔污糟，因為你做鬼口水，你預咗你隻手一定會污糟，所以咧所以你隻手污糟係冇問題。但係如果你做得唔成功，而隻手又會咁污糟嘅話咧，咁我建議你哋真係唔好咁做。即係我建議大家唔好去行直徑咯。即係如果你屋企真係冇排沙嘅話咧，你真係唔好整啦。係咯，真係唔好整咯，真係唔好整。點解啊？因為你屋企冇排沙嘛。屋企冇行沙，好多人又話用牙膏啊，加嗰啲膠水就整到㗎啦。咁有可能有時咧，佢哋又唔講清楚用邊種牙膏喎。佢話佢又冇話一定要用大陸嗰啲牙膏，佢又冇用話咩牌子，佢就一聲都唔出，就咁話加啲牙膏咩。其實我覺得咁樣唔係幾好。其實俾大家睇到我個樣，其實都係好，即係唔係幾介意，但係真係希望咩啦？好啦，咁大家繼續去篤下佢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係覺得佢係唔夠香嘅，大家就可以加個沐浴露。嗰種沐浴露就係太雪啦，係太雪。
係啊。咁呢個係第5次喎，係咯，加晒落去。可能都唔夠咯，係咯，唔夠啊，唔夠唔夠，因為我哋呢嚿鬼油水太過大啊。喂，可能夠。咁我撈完再同大家講啦。係咁啊，翻返嚟啦。咁咧，我係發覺佢係唔夠嘅。咁咧，我諗住用個最快方法啦。首先用隻手指，點一點落嗰啲沐浴露嗰度。ouch， 冇黐住啊！嗱，咁我撈完就再同大家講㗎啦。係啦，咁我又翻嚟啦。而家仲係好黏手嘅程度，因為已經倒晒落去一次過。係啦，咁我未撈勻晒，咁而家就用快速嘅手啦去撈勻。係啦。